啦，登得到啦，蒲台島登到啊！咁前邊呢度一望無際哦，因為你見到我打招。咁啦，啲船啲灣景幾靚，啲波打翻出嚟，幾即係啲船仔啊，成幾條仔。咁蒲台島啦，咁琴日天后燈啦，咁天后陽好我哋啦，咁呢度就係嗰個戲棚啦。睇下嗰個戲棚嗰啲搭棚嘅工架幾犀利，喺個島上面搭個棚啊！啲搭棚師傅幾醒，呢個就係呢個大戲棚。個戲棚入邊都有男廁女廁嘅，男仔女又好靚啲景。捉我哋摸下，成個船隻。咁呢個係個島喎，另外一邊啦。咁睇下幾多人，因為船都爆晒。啲女仔，好淡咯。細個就乜都唔識啦，跟阿爸嘅。咁而家終於 N 年後自己坐船嚟啦。我哋睇下個戲棚係咩樣子，真係呢個冇入過。咁前嗰排我都有去，大家去睇大戲嘅，估唔到19年幾就中意大戲啦。咁呢個就係蒲台島嘅戲棚啊，同亞洲大家嗰個原來有啲分別嘅。咁佢哋咧原來都係公眾實嘅人。咁天后陽喺左邊啦，咁個戲棚就喺右邊啦。咁呢啲就係戲棚師傅啦，染髮整妝嗰啲師傅而家喺度都係咯。呢啲係咪國旗咧？我真係唔係好識喎。但係嗰個望我就算日本旗。唔係啊，個女啊，叫我舅母。我哋行過去前面睇下先啦。咁天后陽我哋圍咗打咗去啦。咁我哋就睇戲棚啦。戲棚就係咁噶啦。係啊，仲有個妹。咩啊？真係見識少，第一次見到。頭先我哋就喺前邊玩遊樂船嘅，跟住唔到咁樣一直行去。我知嘅，我知啦。有咩戲睇？睇下，就係睇啲戲。今日星期日啊，星期日10號咧，叫做《招桃還君金粉》。傳記就係咁啦，因為我哋要趕翻船，下晝2點。得唔得咧？如果2點到4點，因為今日母親節都要食飯。頭先我哋就係喺呢度行過嚟啦，原來都好多人贊助嘅。今日恭祝天后寶誕，呢度好多冰陣門啦，啲食嘅冰陣門，風調雨順，神恩庇護。以前我諗我老爺都有過嚟，佢哋講咧，成日都話呢度好㗎，以前唔識，而家終於見識到啦。我行嗰度睇下。咁你行過底部，犀唔犀利啊？真係一個靠一個。行架師傅嘅咩？行架師傅佢哋嘅香多美食，有技術真係好犀利啊！講翻轉頭先，就係咁噶啦。天后寶誕嚟咗，呢度睇多一次先，呢度就係蒲台島啦。平時好耐一班船㗎，喺香港仔先有船帶嚟蒲台島嘅。不過咧，你哋大家如果有錢嘅，可以包架水上的士嘅，上返去。
登島行山啊！下一陣間，好啦，影到呢度。